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第2集嘅《小城遊記》。我哋今日會呢個嘅大炮台去做呢個節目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出發去遊覽呢個大炮台啊！咁大炮台就分為上層同下層。咁我哋而家咧呢個位置就係大炮台嘅上層。咁第2層就係一個大平台，好多中意唱歌同埋好中意表演嘅人，每逢週末都會上嚟呢度表演嘅。咁咧，由於呢個嘅景咧係好靚啦，可以影到好多唔同嘅角度啊，咁就好多攝影發燒友都會嚟呢度影相嘅。咁我哋嚟到呢個嘅大炮台嘅下層啦。咁雖然冇有好靚景色，但係仍然有好多好清新嘅花草樹木啦。咁如果大家唔想去松山嘅話，呢個嘅大炮台嘅下層都係一個好嘅選擇，因為呢度有一條緩跑徑。咁今次嘅小城遊記就告一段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咁咧，我哋落到嚟松山，sorry。